喂，你好啊 ，Now TV 嘅，咁咧想再問翻局長啦，其實係凍結黎智英嘅資產嘅理據係啲咩？可唔可以詳細講一講咧？咁其實係咪可以理解為以後犯國安法嘅話，都會有可能被凍結資產咧？咁另外咧，其實民陣咧就未交齊啲資料啦，咁警方話佢可能涉嫌違反社團條例嘅，咁係咪會用相關嘅條例去取締佢咧？咁如果佢真係唔交，咁會有啲乜嘢嘅後果？另外想知道，因為我想你問超過兩題㗎啦，好啊好啊。最後一題就係其實因為國安處嘅蔡展鵬處長啦，其實而家嘅調查結果係點樣咧？會唔會真係考慮換咗呢個處長咧？其實而家因為有一個資格審，都係經過咗資格審查先至入去呢、這個國安處嗰度做嘢。咁其實係咪國安處呢個資格審查係當中有啲問題咧？唔該。Okay.國安法之下所定的細則是清楚講明咧。我充分考慮資料之後，如果我是有合理理由懷疑有關的資產是相關罪行的資產，我是可以發出書面的通知去凍結佢的資產的。危害國家安全是非常嚴重的罪行，我亦都好肯定地告訴你們，我們必定以嚴厲的執法措施去打擊。所以涉及危害國家的行為或者個人，在適當和需要的時候，我們必然會採取可能凍結他資產這方面的措施的。因為凍結佢嘅資產，確保佢嘅資產唔可以用於危害國家安全嘅罪行。呢啲係我哋喺維護國家安全方面必然會作出嘅一啲措施。第二咧，涉及個別組織，我哋點處理佢咧？我喺呢度唔會公開去評論嘅。有關一位警務人員，他因為一些不當的指控，而警務處現在作出調查呢？問題答得即係串啲記者，咁當然其實代表佢心虛咯。嗱，如果根本成件事冇嘢嘅，你咪就咁答咯。你挑人條問，挑個撈記者問題，話條問題有挑人性，咁即係話個記者問啱問題啦。即係話其實去到李家超都唔知點樣拆解成個即係國安局局長幫襯呢一個即係非法按摩呢一件咁嘅事件啦，可以咁講。咁所以其實有時我覺得即係以李家超本身嘅性格，即係你知㗎啦，串開啊嘛，咁啊打壓住嚟行啊嘛，一俾人問一啲即係篤到要害嘅問題，就會出現一個咁強烈嘅心理反應，呢、這個都好正常。咁啊，亦都證明一樣嘢就係話，其實可能而家蔡 Sir 單嘢咧，都唔係香港港共政權層次可以解決啦。而家基本上都可能係，即係當然，如果有唔同嘅講法啦，有起碼三幾種講法嘅。有人就話其實就係話，喺香港任何，就算你話林鄭月娥都好咧，都俾中共監視。咁然之後有咩行差踏錯啊，各樣嘢咧，覺得你呢個人唔聽話，覺得你呢個人唔忠誠嘅話咧，或者覺得呢個人冇利用價值嘅話咧，就會用一啲即係經濟罪名啊，或者個人道德啊，有冇叫雞啊嗰啲咧，嚟到去即係開始嗰個類似文化大革命嗰一隻，即係批鬥啊、清除運動啊。咁啊，當然另一個講法就係話，會唔會係喺佢哋自己部門裏邊嘅權力鬥爭啊？有啲人覺得佢唔想佢升職坐到正啊，咁於是咧就放料俾傳媒啊，又一放料俾呢一個即係最高權力機構，再彈翻俾南華早報，跟住去爆料啊嘛。咁啊，第三種講法啦，就係話哦。其實是即係佢自己本身即係唔小心嘅，咁佢自己唔小心。喂，你唔係街市阿總，你唔係街市阿叔啊嘛，唔小心你做到國家安全一個咁勁嘅機構，你點會唔小心你自己嘅個人道德私隱？自己平時去邊啊？光顧開咩鋪頭啊？各方面。咁總結啦，李家超本身嘅反應咧。其實就反而咧，係俾到佢一種咧，即係作賊心虛嘅感覺。即係其實係做咗啲嘢咧，唔講得啊，唔可以講啊，唔可以回應記者問題。嗱，大家比較一下李家超嘅回應同埋鄧炳強回應啊。
可能在鄧炳強回應就好一點了，就是說我不講得，不講得，不講得。那你看到鄧炳強都要忍口啊，或者鄧炳強都沒那麼長，但李家超的態度呢就好像真的失了控一樣，不知道好像沒有吃藥定那隻那樣。那可想而知，就是說無論你講李家超或者鄧炳強兩個反應呢，很肯定一件事，就是說這件事呢其實他們都碰不到，他們都處理不到。會不會交給其實已經去到直述中央一些即是國安機構啊，或者甚至是一些即是相關部門處理？因為坦白講，即如果你第一個國安局局長拿啲咁嘅嘢，你成個中國香港權威又是一次咁樣俾人即係俾件咁嘅圖色或者一件咁嘅新聞啦，掃咗地嘅話，咁喂冇所謂啫，咁佢都係強力部門，都係負責係消滅香港反對勢力啊，或者係針對某一啲人做一啲即係超越基本法、超越法香港法律之外行動啫嘛。咁但問題關鍵就係話，你咁嘅一個咁嘅形象，哇！國際笑話就已經小事啦。問題關鍵就係話，以後邊個坐上去，邊個做一啲可能係同性啊、同錢啊、同瓜葛有關嘅嘢咧，嗰啲人都好似咁樣坐上，咁樣會係咁樣同樣下場嘅。咁唔知仲有冇香港人真係願意繼續上呢隻船呢？即係話自己人查自己人，我唔知道有冇查到喎，就咁多囉。查潛在感啊嘛，有人就係話哦，佢揼無牌雀仔按摩冇嘢嘅，即係等於你過馬路衝紅燈一樣咋嘛，咁樣。咁有啲就係話哦，佢國家安全因係負殺服侍佢嗰個骨妹，可能係外國間諜。我又咁睇喎，即係有時你都會見到，即係所謂建制派或者北京陣營咧，民生又做唔到嘢，經濟又做唔到嘢，乜都做唔到嘢，咪拎啲嘢出嚟去刷存在感咯。你點樣對得住你啲選民啊？人哋不嬲都支持你，你幫佢改善民生啊，改善經濟啊嘛。但原來喺個議會裏面咧，係講啲鹹濕嘢啊，講啲無聊嘢啊。哦，原來你老公咧真係揼邪骨咧冇嘢嘅，夫妻繼續可以結婚啊、生仔咁樣嘅。而家警隊唔係屬於特區政府啊嘛，唔係屬於港共政權啊嘛，已經係中央，已經係一國一制法啊嘛。咁呢一啲涉及到即係同高層有關嘅嘢，你覺得林鄭月娥處理到咩？李家超處理到梗係唔得啦。我唔知可能結果啦，即係佢會唔會辭職啊、繼續做啊、各樣嘢啊咁各方面。咁但係坦白講，我拖，因為咧，即係人哋會繼續呢件事不斷捽嘅，因為你其實而家坦白講，基本上針對依一個政權，你所有做嘅所有衰嘢啊、唔記得嗰個嘢咧，再加上依一個政府用假新聞打壓嘅情況之下，咁坦白講，大家都冇留意到一樣嘢喎，點解李家超冇針對南華早報咧？鄧炳強冇針對南華早報咧？林鄭月娥冇針對南華早報咧？南華早報邊個噶？大家知唔知啊？一二三，答案就係馬雲啊嘛。咁即係話，第一，南華早報可以爆呢個料，就因為有後台啦。而家你俾蘋果，可能第日已經拉人封艇啦，係咪先啦？第二啦，南華早報爆呢單嘢，但係你又唔見林鄭月娥啊、李家超啊、鄧炳強啦、啊，去到指責南華早報啊報假新聞、假消息，要封佢艇、啊，又代表咩意思呢？咁所以好明顯一樣嘢，呢單嘢特區政府冇角色噶啦，而家基本上就交俾上面決定啫嘛。習近平攞住阿蔡瑞翻去睇點處理啫嘛，可以講得衰啲。可能唔係習近平處理噶，可能習近平下面啲人處理，然之後習近平俾指示就話你中意點就點啦咁樣嗰樣嘢咯，就咁啫嘛。我諗唔係恰唔恰當噶啦，即係如果你用公關角度去到危機處理，即係基本上而家依一啲執法部門就係拖得到拖。隱瞞就可以隱瞞，唔講就唔講，俾人問得尖鋭就會串人，但係其實實際上露蟹。咁第五樣嘢就係話，即係佢都決定唔到。咁所以即係如果你話警方處理得係唔係唔恰當嗰樣嘢咧，可以咁講咧，可能係問錯題目嘅。點解問錯題目啊？因為單嘢佢都冇能力，都唔係佢個 level 去處理。